我之前已經有過。哇！超迷你。我覺得會掘到呢棵中間嘅呢個。生唔見咗。我唔係喺底。哇，都幾大條喎！啊，斷咗啦！哎呀，你唔好咁心急啊嘛，慢慢切出嚟，好似好大條喎。好細條。唔緊要，今晚烚出俾人多食。我一抽過。番薯葉係咪都可以攞嚟煮咗佢食啊？我就唔煮啦，炒咗咁多蟲。蟲啊！呢個仲可以翻種嗰啲呢個。咁你留翻佢先啦。嗱，佢有埋根，有埋呢個可以翻再種翻。留翻。呢個應該係就係嗰個種嚟㗎。哎呀！你唔好咁大力，細力咪得咯。慢慢鉗佢出嚟啊！做咩唔戴手套咧？冇攞。我條根好勁。你要掹咗條番茄啊！番茄咧有花嘅。搞笑。我呢啲 BB 嚟嘅喎，人參咁樣。呢個就係頭先俾你掹斷咗嘅。冇錯。可以整到一條大條啲，跟住完整啲嘅。哇！呢個咁搞笑嘅，一節節咁樣。睇你直接扶咗出嚟啦，呢個。呢個咁樣。鬼嘢！擺低棵番茄先，擺喺地度先。冇啦。冇啦，咁就完咗啦，開晒啦。咁就冇啦。擺一嚿番薯落去，種到咁多。唔知一嚿咁多。一嚿啊！一嚿嘅切開幾嚿就可以種到咁多，都唔錯啊！夠一餐。幾多多食？啊，多食幾餐都得啦。應該1、2、3、4、5。